每年嘅5月到11月咧，都係一個鯨魚遷徙嘅季節啦。咁佢哋就會由南極洲咧就游上去北面嘅海域啦，然之後喺季尾咧再游翻落去南極洲嘅。咁佢哋其中一條經過嘅路線咧，就會係 Sydney 對出嘅海域啦。而我終於都喺2020年嘅9月7號咧，就去咗睇我人生第一次嘅座頭鯨。攝影呢樣嘢咧，就因為屋企人嘅緣故啦，所以我細個咧就已經有機會接觸得到㗎啦。咁嗰陣時就係攞住一啲好細部嗰啲好舊嘅電子數碼相機啦，咁就會去影相。咁一路去到大個都有影嘅。咁但係都係局限於可能係去旅行嘅時候先影啦，即係影下啲旅行照啊，記錄一下咁樣。所以你當時問我咧，我係冇專登出去話要影相嗰啲嘅。咁然之後，我都讀咗一個4年嘅 media degree 啦。咁但係好搞笑，老實講，攝影啊、拍片呢啲嘢咧，我都係可能係去到 Year 3、Year 4嘅時候，即係呢一兩年啦，我先至真係有認真咁樣去慢慢研究咯。咁到我依家真係中意影相嘅時候咧，咁我都有影唔同嘅嘢嘅。就會係一啲大自然嘅景色啊，一啲街頭攝影啊咁樣。但係我諗呢一刻啦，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最吸引到我、最有興趣嘅咧，反而係一啲野生動物攝影。咁我都唔知幾時開始咧，就中意咗影動物嘅。咁可能係自從上年啦，咁我就去動物園影咗幾張我都幾滿意嘅老虎相啦。我細個咧已經好中意動物㗎啦，即係因為屋企人啦又訂閱一啲嗰啲動物紀錄片嘅頻道啊，咁所以我都即係嗰陣時都有機會去睇得到啦，咁就慢慢培養咗即係中意動物呢樣嘢咯。咁所以依家就即係兩樣嘢結合。當我知道原來 Sydney 係有得睇野生嘅鯨魚嘅時候咧，好期待嘅。咁雖然可能我係發現得有啲遲，咁但係起碼我依家發現到嘅時候咧，我係有所準備咯。到咗啦，咁就等夠鐘咧，就應該會上船，咁就準備出去噶啦。睇下幾點先？應該都差唔多，可能係呢架船。我俾大家睇下，我咧就會係我而家就喺呢個地方就等上船啦。都見到有好多人排隊，咁我相信就係上呢架船啦。嗰日朝早咧，我係有少少緊張嘅，係興奮嗰種緊張啦，因為第一次啦，又唔知出到去會遇到咩情況啦，同埋都知道動物咧係即係對住動物係好講時機同運氣嘅。而我作為一個攝影師啦，都會好想捕捉到一啲畫面嘅，但係我又知道未必一定會遇到，咁所以咧都要有定一個心理準備咯。Feel free to walk all around the vessel. You don't have to hang on. You don't have to stay seated in one position. You will find that once you're with whales, you have to move around anyway. Whales going upstairs or downstairs. 我哋由 Sydney 出發啦，就大概30分鐘嘅船程度啦，咁就因為要去到一個深邃啲嘅海域，咁但係其實未出到去咧，我哋已經見到一啲動物，有一群嘅海豚就經過，咁佢哋就喺架船嘅隔離附近咁樣喺度游啦，咁亦都有穿過船底啊咁樣，所以係好近嘅。但係我哋都冇逗留太耐啦，好快啦，我哋都繼續出發。呢段時期咧就係鯨魚由南極洲游上去北面嘅海域啦，咁就佢哋其實有好多條路線嘅，唔係淨係澳洲，唔係淨係 Sydney 呢邊嘅。咁
咁佢哋就係因為要游上去一個暖水啲嘅水域嗰度去繁殖啊。季尾啦，大概9月10月嗰啲時分咧，佢哋好快都會即係游翻落去南極洲嗰邊。我哋出到去個海域啦，其實好快咧，我哋已經見到第一條鯨魚嘅足跡嘅。咁就係嗰啲船員啦，嗰啲 crew member 就指俾我哋睇邊個方向有鯨魚出現㗎嘛。咁其實嗰陣時咧係好遠嘅，咁但係就見到有條鯨魚就游上水啦，咁就佢要唞氣啊，咁所以就見到有啲水花噴上嚟咁樣。咁即係因為好遠咧，所以就要好專注咯。同埋有陣時可能啲 crew member 咧，即係指完俾我哋睇咧，嗰條鯨魚已經潛翻落水，咁所以我哋都要好專心去留意呢個水面嘅情況啦，嗰條海平線睇下有冇咩動靜。咁我哋就繼續朝住嗰個方向去啦，就希望可以近距離去睇得到呢條鯨魚啦。咁但係其實咧，中間呢個過程咧係有啲艱辛嘅，因為即係雖然嗰日咧就唔係好大浪，但係因為架船航行嗰個速度都好快啊，咁所以就即係如果當下我唔捉住任何嘢咧，我係絕對有可能會飛出海嘅。Crew member 咧就會話俾大家知，幾點鐘方向咧就見到第二條鯨魚，咁我哋就會朝住嗰個方向去。咁其實第二條鯨魚咧都係好近嘅，咁都影咗好多相啦。我諗咧，即係嗰程如果淨係計出海呢個時段啦，我都影咗成500幾張相啊，即係都可以上600張相。如果你俾多半個鐘我啦，我可以上到600。咁就但係咧，即係因為第一次啊嘛，咁我就即係會咩都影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又冇經驗，即係第一次出海冇經驗，咁我影咗咁多相咧，其實我係有一半咧，可能係 out 晒 flow 嘅，即係有一半係唔用得嘅啲相，唔見得人嘅。鯨魚一般就會潛落水底大概5至10分鐘到啦，咁然之後就唔知喺邊個位置嗰度上翻嚟唞氣咁樣。咁所以當我哋見到條鯨魚潛落水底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第一陣嘅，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再喺邊個位置嗰度上翻嚟啦。但係如果我哋都係即係等咗一陣之後都係冇反應咧，我哋就會繼續出發去其他位置嗰度去揾鯨魚咯。鯨魚咧就係一啲好 social 嘅動物嚟嘅，咁佢哋其實唔驚人嘅，反而仲會好好奇。所以當時咧嗰啲 crew member 咧就同我哋講，就可以嘗試拍下架船啦，即係拍下嗰啲欄杆啊，咁就製咗啲聲音出嚟咧，就嘗試吸引佢哋啊。我哋離開咗第二條鯨魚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快發現咗第三條鯨魚，所以我哋都有去製咗啲聲音啦，咁結果都真係吸引到佢嘅注意。其實呢條鯨魚咧都徘徊咗好耐喺我哋附近，即係比第二條更耐。咁佢就不斷喺架船隔離徘徊啦，咁又不斷喺嗰個水面嗰度就出現啦，又有時都會潛翻落去嘅，咁有陣時喺左邊出現，有陣時喺右邊出現咁樣。因為我冇經驗啊，但係船上面咧其實有好多有經驗人士嘅，佢哋全部咧都企晒喺船頂嗰度啊，咁佢哋就會佢哋就會話 coming up 咁樣嘅，咁就代表住咧條鯨魚游上嚟啦，咁大家就可以去留意一下咁。咁係啦，我冇經驗啦，咁所以我就要用肉眼確認到條鯨魚游咗上嚟啦，咁跟住我先再去影相。但係其實咧，當我肉眼確認到，我再攞呢部相機影嘅時候咧，可能已經係已經遲咗啊！呢個 trip 我都影咗好多張相啦，但當然唔係張張都咁好啦，因為始終第一次咁，而呢啲咧係需要試多幾次先至會捉到嗰個竅門嘅。咁所以就係啦，呢個 trip 差唔多啦。我哋其實都嗰個船長其實幾好人嘅，佢都因為想俾我哋睇多啲啊。其實，所以我哋都比預定嘅時間咧係遲咗翻去，我哋都好似遲咗成個鐘翻去。
咁呢條第3條鯨魚都已經潛咗落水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等多幾分鐘，就睇下佢會唔會喺邊個位置上翻嚟咁樣。如果佢唔上嚟咧，咁我哋其實都會走噶啦。咁就即係咯，我諗第一次都算係咁樣啦，即係總共都見到3條鯨魚嘅，但係就見唔到我想睇到嘅畫面或者捕捉唔到，咁就係會有啲可惜嘅。但係都明白啦，即係動物呢啲嘢咧都唔到我哋去控制，咁所以冇辦法啦。咁我哋都係等多一陣嘅啫，咁即係可能下次咯。咁不過就喺最後呢幾分鐘咧，就發生咗一件事，都幾深刻印象嘅，亦都係最值回票價嘅一個畫面啦。就因為突然之間估都估唔到，突然之間有個 crew member 就大叫 coming up 咁樣。即係當時成架船啊，包括我睇完呢個畫面之後，我哋都係忍唔住為呢條鯨魚去歡呼喝彩，為呢個畫面去大叫去尖叫啊！即係為我第一次去睇鯨魚畫上咗一個好完美嘅句號。我回程嘅時候咧，我就對住個相機咧，就喺度望住緊呢張相，因為真係太難得，太過印象深刻啦。我係欣賞緊我自己影到嘅呢一張相啊！即係你試想像係幾咁戲劇化，係去到最後一刻先至出現一個自己想見到或者期待緊嘅一個畫面，係唔會忘記嘅。但係同時間啦，我亦都喺度諗緊一樣嘢。我喺度諗，如果有一樣嘢我係做得唔同啲嘅話咧，可能我會影到一張更加好嘅相。所以我翻到去之後咧，我就喺度思考啦，然後我決定
我決定要翻去第二次。 I journey through the darkness, through the deepest and the hardest. I wear the scars like tattoos, every single break and bruise, so I know what the cost is. I'll go through anything to get where I wanna be. Nothing you throw at me gonna knock me off of my feet. It might take everything, so if you want it, you gotta be ready to bleed. 'Cause I'll go through anything, and you're gonna have to go through me. Completely fail. Epic fail. But do you really wanna try it? They tell me that you take 海平線咁樣，咁所以猜猜下啦。 I'll go through anything to get where I wanna be. Nothing you throw at me gonna knock me off of my feet. It might take everything, so if you want it, you gotta be ready to bleed. Total failure. And you're gonna have to go through me. 我哋離開嗰陣，其實呢條橋都有伸出佢嘅預期啦，咁就即係好似同緊我哋講再見